又係宮本庭洋。好，而家我就教大家嘅第一課就係如何，唔係應該要教你點樣起一間屋企。嗱，如果我中意起屋企嘅話，我揾笪靚地方嘅。我揾笪靚地方嘅。揾下咩靚地方先，即係我中意比較啲地係平啲嗰啲地方，冇咁多樹嘅。後邊有一棵樹林，前面一個熔岩河，後邊有一啲水。大家好，我係苦力拍。呢個宮本庭洋一日到晏就住到啲靚地方，真係唔知福啊！苦力拍你咪嘈咯喎，我中意嘈啊！你又點？你鬧我唔好啊！我哋唔好理佢，竟然無視我。晚上嘅時候，我嗌我啲大軍出嚟打你啊啦！而家揾笪靚地方先。哇，咁多樹啊一度！我想個等先，我想個方向盤大啲啊！我要大。咁我差唔多啦。呢啲地方個呢度咧。有村民啊！哇！不幸之中嘅大幸，遇到村民。有村民啊！其實咧，我啲算好彩㗎，竟然遇到個村民，係咪好彩嚟啊？哇 ！Top of the road。佢講嘢啊！村民呢間屋咧，裏邊有好多道具嘅，睇下有咩道具啊！睇咩道具？2粒蘋果，1個鐵褲，2個麵包，哈哈哈！晚上嘅時候可能火燭㗎，知唔知啊？所以買啲咩地圖嚟㗎？我知啊，唔使理佢。晚上我以防萬一晚上嘅時候會火燭啦。sorry， Minecraft 落機咗，我重新加下先。做咩事啊？掘先。講返今日嘅正題啦，點起個屋企啊？我多數都係中意起啲山洞屋嘅。問下咩山洞靚先？你覺得我喺下邊起啊，定喺上面，定係直接咁樣起好啲咧？我揾笪高山嘅地方。但係啲地方好驚有僵屍喎，所以都唔會住喺呢度。好，我就決定啦，喺呢度。冇十字架，喺屋企就帶佢咁起噶啦。你就咁樣冚住噏一嘢，所以就咁樣等住過一夜先。我就教你點樣起屋企啦。或者你可以學村民咁起啦，你仲可以我教咗一個示範先。邊個地方合適咧？邊個合適咧？邊個烏鴉最講中啊！真係火燭。呢個合適。或者咁樣漚喺度就得㗎啦。
咁樣等待，咁都算係 OK 噶咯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